邊最好一齊。係。大家好啊！又係我港車北上小新啊！咁啊，好耐咧冇參加咧呢個汽車音響比賽啦。今次咧就係咧今年咧第一度咧參加咧呢個汽車音響改裝比賽嘅。咁我嚟到咧呢個深圳咧呢個 ISCA 嗰度咧嚟參加嘅喎。咁啊，但係今次咧參賽嘅比賽嘅車咧都係非常之多嘅。咁啊，我可以同大家咧都會講下究竟呢個比賽係點樣啦。好，講下啦 ISCA 咧其實係一個咧國際嘅汽車音響嘅聯盟比賽嚟嘅。咁亦都係一個好大型嘅一個賽事啦。咁啊，今次嘅比賽咧其實佢有分咧有10幾組嘅唔同嘅賽事係比拼唔同嘅嘢嘅。咁啊，除咗喺車內音響咧比較得意啲咧，就係佢連外場嘅音響比賽都有。外場意思即係窄街啦，即係喺車出邊去聽啦。咁所以有陣時咧，我哋會聽到咧喺呢度咧咁現場咧好多超低音啊，嘣嘣嘣咁樣喺度，其實都好興奮嘅。今次咧我又係帶咗我部 Elgrand 嚟參加比賽啦。咁啊，同上年去比較咧，其實我部車咧其實換咗個 DSP 嘅。咁同埋另外喺個調試上面咧，我亦都係做咗一啲嘅微調啦。咁啊，亦都喺有一啲嘅小改動咧係做咗嘅。不過咧，我嘅小改動咧做咗之後咧，令到個聲音咧係提升好多嘅。有機會咧可以同大家再分享下。咁啊，頭先咧就其實評審都聽過部車㗎啦。咁啊，整體個感覺都唔錯。不過今日咧，其實呢個比賽因為喺深圳咧參加嘅參賽選手都非常之多，競爭都係好激烈嘅。咁啊，除咗有內地嘅車之外啦，咁我知道亦都有好多香港車嚟到同我哋一齊競爭啦。咁啊，所以我睇下今晚個比賽成績係點樣，期待。有冇得透露下？未知，我聽下咁多台車啊，呢台車嘅聲比較定位啊比較精準咯，人聲啊各方面啊定位啊啲低頻啊啲。咁評價係咪都幾高下？評價都好高。有冇機會前3啊？應該有。中咗。季軍是佛山朗捷汽車音響日產君傑，季軍。就冇獎攞，冇獎杯揸，就唯有揸住個王老吉啦。咁啊，大家知咩事啦？比賽已經完結啦，成績咧我都攞到。當然啦，我有幻想過企喺台上面攞獎，但係咧暫時呢個機會，我相信要留俾下一次啦。冠軍是佛山朗捷汽車音響。好，今次好開心啦！咁啊喺呢個 ISCA 咧全國嘅總決賽當中咧，咁我係喺大師組嗰度攞咗冠軍，咁啊另外一個高級組嗰度咧係攞咗呢個季軍嘅。咁啊兩個獎項咧，其實我覺得特別有意義，因為有好多朋友咧都知道咧，我過去1年咧都玩咗好多比賽啦，玩咗幾個比賽，咁啊其實睇到自己咧係不斷進步啊！咁啊我相信咧，亦都咧之後咧喺我個汽車音響上面咧，咁我應該會越做越好啦。咁啊亦都歡迎咧同所有嘅車友們咧一齊去分享我嘅經驗嘅。咁啊大家咧記得咧 subscribe 啦，同埋留言啦。咁我係港車北上嘅小新，多謝大家。